大家好，我係阿星啊，今日北上同大家食呢間潮汕大木牛。我都點好晒啲嘢食啦，呢個套餐都係130幾到140幾蚊不等嘅，呢2人套餐都好抵嘅。基本牛肉至於咩名我就唔係好記得，因為佢都冇嗰啲標籤，跟住就啲菜啊4粒丸，同埋呢啲牛腩呢啲係熟嘅，因為仲有呢個河粉，因為我驚唔夠，所以額外叫咗個乾炒。好，試下啲熟食嘅先。好，啲牛腩，想象中就偏瘦少少，因為有時有啲地方啲牛腩係偏肥。試下先。呢個好有味，同埋夠晒腍，味道相當唔錯呢個。呢個都 OK。好，即係試埋熟食。乾炒牛河，呢個28蚊，都好大碟喎，都好香，勾落香，啲牛肉都軟口嘅，之後都相當唔錯。好。因為唔係好多嘢食啊，所以而家就直接落啲牛肉啦。每樣試幾塊睇下先，因為佢都係6幾秒就食得嘅，都 OK 啦。個湯底我叫咗鴛鴦鍋，呢個沙爹湯，呢個就清湯。試下去原味先。呢個應該鮮牛肉，好嫩啊！一啲都唔韌，同埋咧佢嘅沙爹湯比較清少少，唔會話真係好濃，我覺得 OK 嘅。因為牛肉非常之嫩。好，到呢個，呢個就類似肥牛咁樣啦，但係佢就唔係肥牛。OK，呢個係有啲肥嘅，如果唔食肥嘅就要咬走佢。呢個更嫩，同埋有少少咬感，因為佢有啲肥肉咧，佢有啲煙韌位，所以味道都唔錯。但係如果唔中意肥豬肉咧，就咬咗呢啲肥豬肉啦。好，試埋呢個最尾呢個，記得大家唔好淥太耐。呢隻就煙韌少少，但係味道都新鮮嘅。但係如果俾我揀，我會中意呢個多啲嫩牛啲，而呢個就肥咗少少，但係味道都係唔錯嘅。三個整體味道都係相當唔錯嘅。跟住牛丸我就一陣烚咗先再試啦。跟住米呢個河粉都係。好，而家我哋食晒啲牛肉，先食嗰啲。啲牛肉都食得七七八八啦，跟住啱啱整埋個河粉。
大家睇下，基本上淨係霎呢個沙爹湯都夠入味。佢啲河粉都比較煙韌，同埋加埋佢嘅湯本身都夠味，都非常好食。不過試埋個牛丸，入有汁嘅，新鮮打，牛丸都非常好食。順便總結埋今餐，佢無論價錢、服務同埋質素都非常好，同埋佢嗰啲阿姐咧非常熱情，佢嗌我哋打卡咧送埋可樂，仲要有無糖可樂添，每個人可以送一罐。所以呢間我覺得就非常抵食嘅，大家有興趣可以嚟試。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有咩好嘢食再同大家分享啊！記得訂閱我頻道，多謝晒，拜拜。